講啊，入幾球啊？講啊！撳住嚟打㗎，係對手好多啦，都有追住個波，但係踢到就少啦。對手話晒都係業餘嘅，所以球員有氣冇力唔奇。咁結果咧，禁區頂衝上嚟爭取入波啦。對手都話魚腩部隊失波其實好小事嘅啫，但係唔尋常咧就係對手大嗌喎。講啊，入幾球啊？講啊！對手咪落後之後散晒咁啊！啲球員咧都係行行企企，唔知搞乜啦。未夠鐘都唔想踢㗎啦。好啊，太過驕傲，未完場，始終啊唔好慶祝住。It's ain't over till it's over。哇！40多碼，右腳外面拉弓，世界波破網，龍門啊，唔可以講話邊場莫及啦，根本啊睇都冇得睇啊，寫到咁靚。正如一個魔術師玩到完晒啦，差唔多俾人除晒衫啦，都能夠啊喺頂帽度啊抽隻白兔出嚟嘅嚇，你話係咪魔術師啦 ？Captain Fabulous 神奇隊長射一球，世界嘅波有掌聲，冇來世啦！呢個波，哇！神奇，頂級，超長。任你點樣去呢個咧就係演繹，都係咧妙絕。有人咧就話一場好睇嘅波啦，好睇過戲啊！若果呢一場咁唔尋常嘅比賽都係一套戲，恐怕都係一套好多謎團嘅懸疑片啊！